嘅時候，他才唔使完全啦。哦，得啦，就咁啦，真係唔得。嚇，係咁勁啊！係啊，真係係喎，好近喎。佢嗰陣唔太勁，可以令我成個商場分埋。唔得嗰啲正。咩？嗰日我哋都係啦，我哋企上個頂，跟住已經問到人。哥哥就記錄翻咗。我仲有最後邊日啊？今日？唔係聽日？定後日？後日。最後後日啊？呀，傾下趣啊嘛，你省細頭，冇所謂。冇所謂，都係個抵你稅。我欣賞佢呢間就IKEA 嗰啲成日爆開，之後啲，我覺得佢呢間咧係嘅招牌，個量食仲。我哋之前咪喺太古睇戲嗰間，嗰間招牌好似喺成尺口嘅，佢都甜嘅，食咗2-3磅味。但係呢個甜啱啱好咯。但你 keep 住想食。係啊，但係 IKEA 啲係有啲冇招牌嘅，我係中意揀啲有招牌嘅。我成日好似住喺呢度，租嗰邊幾多年啊？我成日見佢影我。我喺呢度邊。嚇？就係四方村呢度咪就係我學校。呢度可以10年。以前呢度咧有間小學，跟住拆停咗佢之後，依家變咗個花園。小學荒廢咗好耐。講咩？當時我喺地鐵做關係，依家冇人揀啦。問題係依家曬到咩咧？好曬啊！唔係曬先多人。冇咁曬，好似上次咁4.4咁多人咯。4.5點啊？點解？冇咁曬添，少啲人。對夜晚人都可能。探討過如果喺香港仔地鐵左右邊，香港仲有咩位可以？冇位。即係總之係啲醫院，成個假期都冇做過任何嘢。除咗做功課。哦，好笑咋，我唔知點解你會咁要樣。集產出去數碼港華匯署香港仔，係咪？即係博佢唔係博南港島線，係博港島線。幾好嗰陣我唔會住喺佢。租下港你應該嗰個就唔知寫住特別嘅。特別支援啊，即係唔一定摸白色就出動嗰啲咯。呢個特別支援可能係轉院嗰啲咯。譬如話律敦治係冇專科、冇婦科、冇骨科㗎嘛。咁你急症喎就去咗嗰度睇醫生啊咁樣啦。但係佢冇呢啲科㗎嘛，呢啲專科佢就會將你轉院，就會轉去東區醫院咁樣咯。到時候你轉院咧，就可能自己去㗎嘛，就用車你去咯，可能就係呢啲特別支援咯。呢個公園係咪好多蚊嘅？都可以咁講嘅。入邊有公園唔多蚊啊？呢個公園
會有少少痛咯。即係掹住啲皮啊，係咪㗎？即係乜嘢？先輔助安裝啊，其他兩年前一日會有人大風就痛。你咪試得轉彎啊嘛，轉上去就排灣啊嘛。係啊，你轉上去，你等佢綠燈啊嘛，跟住行快啲咯。但係同工，呢度睇中醫都好方便。呢度站落行到對面。同哥喺邊度睇過係睇過乾淨。呢度咯，係咪先？賽馬會咯，同小邊。呢度？係啊，哇！佢哋唔會當小邊醫院㗎，嗰時候黐嘅事。佢哋覺得好遠。呢度其實好近啊，鄧少佢堅係邊度？冇一笪，小邊醫院咯。係咪喺香港仔？嗰個表面都係唔吹係啊，灣仔愛群道，都係吹過同埋講。下一站光天化沙樓。知唔知啊？要天愛群島。咁愛群道咪個出口咯，消防局嗰度啊，真係呢個真係行水，鄧小邊中學對面啊。行水嘅天堂真係。應該行得咁慢嘅巴士。因為上斜路咯。係因為架車重啊。不過咧，你睇完呢期咧，佢唔係唔用，即係係全部都係夠咗。嗰次俾100嘅有先教喐堂或者甚至係佢俾有特別有幾多？ 100。如果停到100，其實應該巴士可唔可以加到100？加到得嘅喎，的士啲多咯，點解？速度可以去到100咯。check 油嘅啫，後面最有多可能可以到90嘅。打油睇過。主要睇路段嘅。好慢㗎。人咁足，一定好多人燒嘢食嘅。呢邊啲車雖然停嘅車好大，因為佢冇防，所以佢就流線。下一站光天海交流香港仔北嘅哦，不如行到好似咁又唔係喎，你如果落地下行咯，我同你講，我以有排前要關冷氣先上到。係嗰啲舊巴士。係啊，黐線。因為冷氣都會用咗好大部分嘅國力。唔係啊嘛，跟住嚟過馬路。咩啊？呢條斜路阿姐，反正嗰啲舊巴士係就上下咧，有啲分嗰啲喺南。我落去先啊，呢個超級慢嘅，小心啊！我尋日上網查咗咧，呢度香港仔水塘好似係1比2，即係你每行前5米會上升1米。你可以查之後幾時？你即係行前10米先升1米咯。成個斜咁樣。即係會唔會話算係柴灣嘅 double 斜？係啊，我呢邊。1:10啊！其實係香港最斜嘅地方。中環。我覺得香港就應該有頭呢條水塘道係倒3嘅。香港西營更加1:41:4黐線，真係上到咁樣嘅車。上到你幫我買。1:4。最斜咧1:4咁，其次咧你。但係呢條唔係車行過人行
幾人幾人，所以最似係成班。我去第五啦，係啊，佢全港最細嘅流川河市行嘅路之一。嘅，我可以拎佢同人威，雖然都唔知有乜好威，我唔記得咁滯。
上车我哋落車嘅位係景街。那个深海那个深水湾的巴士島點㗎？嚇？加士島。你想我食？你想我食？唔係我㗎，我都唔接受嘅。食邊買啲貴價餐啲高檔餐？